好啦，咁啊頭先見你哋玩完呢只啦，BP1001嚇，咁我都知點玩啦。咁呢，而家就揀玩下呢件啦。呢件嘢呢，呢件叫咩啊 ？Level Block。 Level Block 啊！哇，我諗大家都好有興趣啊，對呢件嘢。咁呢件嘢究竟係咩嚟嘅呢？咁啊，等阿 Frankie 講解下啦嚇。其實好簡單嘅 Level Block 就係 Level Block。即係 Level Block 就係將件 block level， 即係整平佢，將件 set block 整到去水平。咁我都 OK 㗎，我明白嘅。好多人都講呢，你 set 車你 set 乜鬼啊？你首先 set 車板你又冇，或者就算有 set 車板都好啦。你張台都未必一定係平嘅。咁好啦，咁呢，以前比較獨啲嘅方法呢，可能呢，即係我自己都有試過嘅。咁啊，咪揾啲嘢墊下佢咯。即係揾啲泥膠又好，咩都好咁墊，但係究竟平唔平都唔係好確定嘅，咁嘅目測啦。好啦，咁呢件嘢睇嚟就好似有啲巧妙嘢喺度喎。咁啊係咩咧？其實就唔係咩巧妙嘢嘅，咁只不過就係話有4隻腳。咁我哋將4隻腳可以調校高度嘅4隻腳，就將佢攞咗落去一件 set block 上邊。咁然後咧，我哋亦都會配埋一個水平尺。係啦，我哋會配埋一個水平尺，咁我哋水平尺就可以俾你睇到，唔使目測啦。OK， 真係有嘢測。就測件嗰個 set block 係咪真係水平？咁其實有啲人問，喂，係咪水平係咪咁緊要喎？咁坦白講，可能少少咧，其實未必影響好大。但係某啲地方可能真係嗰個偏差比較大嘅，係啦，比較大嘅。有啲好誇張嘅，真係。咁你可以想象下，如果部車就係斜嘅時候。咁你點樣去度嗰個 ride high 啊？所有嘢咁你都係唔啱㗎啦。都係㗎，都係或者你穿埋一邊啊咁樣，你即係或者都係個效果都係會打折扣啦，或者咁講。度完自我感覺良好咪算咯。咁所以咧，我哋就亦都係因應咗一啲比較 pro 嘅車手嘅建議，咁我哋就做咗呢套嘢出嚟。呢套嘢我哋就叫 level block， 咁真係好簡單，就係 level 個 block。就即係睇嚟咧，就係4隻腳啦，4隻腳加粒叫做水平珠啦，我暫且叫佢水平珠啦嚇。成個 feel 咧，好似我哋啲裝修佬嗰啲咧，啲裝修佬嗰啲咧，夾平水嗰啲用嗰啲啊嚇。咁好啊，咁係點樣玩法㗎咧？其實個操作好簡單嘅，其實一些嘢咁樣就係咁大嘅啫。OK， 咁其實你就算你攞去鬥車啊，攞去剩啊，其實係好方便，好細。咁嗱，時間關係，我哋上咗2隻，咁我再上埋後邊嗰2隻俾大家睇，其實就係點上咧？非常之簡單嘅一樣嘢就係擺咗落去1支1.5批。OK。原來即係呢度咁有好1.5批咁樣收住塊板嘅。冇錯。咁但係大家千祈唔好諗住要好大力咁樣收死佢，因為當你好大力，係啦，你就會收爛塊板㗎。OK。咁啊，絕對唔係一件好事嚟嘅，同埋亦都唔需要。其實咧，只係啱啱到，俾多啲咁多力，其實佢只要唔甩出嚟，咁就已經得㗎啦。好啦，咁收好啦，咁點調咧？OK。喂，而家嚟講，我哋睇到歪咗喎，我哋睇到粒水平珠啦。唔知鏡頭睇唔睇到啦嚇？絕對而家唔係一個水平狀態嚟。咁其實咧，我哋就會用一支2mm 嘅批。OK， 頭先係用1.5批鎖住。入邊個窿頭先係。係啦，而家就出邊個窿。咁呢個窿咧就可以我哋調節佢嘅高低。擰隻腳長短簡稱。冇錯。咁啊，調翻個皮水。咁其實都好簡單嘅喎。係㗎，其實好簡單嘅咋，其實一啲都唔複雜嘅。即係唔係大家想像到咁複雜嘅嘢嚟，係啦。咁但係有啊，如果佢個台面真係好唔平嗰陣時，我覺得會好複雜㗎啦。OK， 係啦。咁但係就比較一個幾得意嘅幾簡單嘅工具啦，可以提供俾大家，令到大家可以嗱，咁大家可以睇到。咁啊，教完㗎咯喎，而家。頭先嗰個水平係唔水平嘅，咁但係而家其實好簡單嘅調教底下咧，其實已經會水平。咁同埋呢件板咧係好實淨嘅，即係唔會喐嚟喐去嘅。其實我相信只要你唔好話俾我聽你撞跌佢或者咩事，其實你 set 完一次之後咧，差唔多1日你都唔需要再 set，係啊，差唔多1日你都唔需要再 set。咦 OK 喎，係啦。
咁啊當然啦，因為嗰個水平尺係只有15mm咁大，咁所以好少嘅污糟嘢喺個底度咧，佢都會影響到佢嗰個準確性。咁所以咧，我都會建議大家真係做嗰陣時候咧，即係抹乾淨晒啲嘢啊，然後先至去做。因為你只要一點塵或者一好少嘅嘢，佢都已經影響個水平，會幾緊要。咁但係當然啦。大家都明白，你攞一把咁長嘅水平尺出街喺度，咁應該會準好多嘅再。咁但係我唔會咁做。但係因為攜帶性上面一啲都唔方便。OK，咁我就寧願咧，就真係度嗰陣時候咧，抹乾淨啲，抹乾淨啲。OK，等佢唔會嘢晾起。其實即係有心機可以度晒咁樣，即係好似度晒四角，好似生落火咁咯。我亦都唔建議，我唔建議大家咁樣做。其實淨係度中間就算。係啦，我覺得度中間咧，其實已經足夠嘅。OK。係啦。好，我唔知睇唔睇到啦，而家就喺中間啦。係咯。咁呢件嘢就而家係銷售中啊，熱賣中。係熱賣中冇錯。熱賣中 OK。冇錯。咁好啦。咁啊呢個亦都唔需要等嘅，因為而家已經有貨嘅。好啦，咁呢件嘢嗱，我肯定會搶先試用嘅，都會嚇。係。咁啊，呢件嘢首先我而家會充公嚇，呢後又會充公。我試完之後就再同大家分享下，究竟真係方便咗幾多咧？咁佢冇方便到嘅，佢會準確咗嘅啫。準確咗，佢唔係因為準確咗咪夠咯？佢提高更好嘅準確度俾你嘅啫。準確就夠啦。係啦，冇錯。係嘛 ？OK。咦，原來張台都幾平喎。好啦，咁我介紹住咁多先啦。OK，好，拜拜。拜拜。